哇！全高清真係犀利，真係唔同啲。又係我米庫，今日又同大家介紹下平板。Hot selling 熱銷中嘅平板呢部浩比魔方 iPad 56+128G 10.4寸嘅熒幕啊，熒幕覆蓋率咧係達到驚人嘅84.2% 啦，全高清嘅顯示屏啦，哇！全高清真係犀利，真係唔同啲。跟住我哋接下來睇下佢嘅配置啦，2張 SIM 卡，然之後咧仲要係有埋 iMe 噶啦，記憶體係6GB RAM。Android 13嘅版本啊嚇，仲要有128G 嘅內存，仲可以加記憶卡去到512G 添啊！咁我哋睇埋佢影相功能啦，係啦，咁啊係全高清嘅解像度啦，影相功能行街咧都賣緊1000幾蚊一部，而家我哋899做緊呢個跳樓價優惠，有需要就快啲整翻部啦〜